各位武林界嘅好朋友，聲音大啦，使唔使用咪啊？使咗用咪咯。如果就係咪㗎啦，咁擺就得啦，唔使喐㗎啦。你講先喎。唔係你開。其實喺度開場啊，喂，等你，我講先啊。我你講先，跟住你介紹白先。介紹開場入去嘢。但今次係第五講啊。係講啊。第五場，即係10個門派啦已經。各位武林界嘅同道朋友、本會同仁，大家好。全球中國武術家聯會誠意邀請各門各派師傅共同嚟參加本會嘅舉辦嘅中國傳統武術研討會。上一場呢係由黃光師傅講蔡李佛，同埋由譚家華師傅講呢個陳式心意運如太極。兩位主講呢就毫無保留，相當精彩。咁今晚呢係第五場，由龍營體育總會嘅永遠會長羅漢師傅，聯同香港傳統武術總會主席八卦掌嘅李孝全師傅講述及演示本門嘅功夫。各個門派呢就都有其獨特嘅功夫同埋成就。今次呢嘅研討大會，我哋期望可以達到各門派呢嘅師傅介紹自己門派嘅源流同埋歷史。中國武術呢係講求武德同埋傳承嘅，正是中華民族正義和仁愛嘅優良傳統。要求所參加嘅門派呢就必須介紹本門嘅武術嘅精華同埋心得，咁樣咧求真求實嘅態度，才能讓所有參與嘅師傅都有得益，同埋互相提高。各門各派嘅傳統武術師傅必須齊心合力，將中國優秀拳種同埋中國人嘅純德純武嘅精神薪火相傳下去。為香港人爭氣，為中國人爭光。多謝大家。今次係第5次呢個第5場，咁啊即係每一次2個門派。咁到而家為止，我諗大家如果嚟過幾次嘅，都覺得係好有益處嘅。點解中國能夠喺4大古國裏邊唯一流傳落嚟就係得中國嘅啫？你如果講羅馬大帝國咁，喂，佢係俾土耳其滅咗啦。你話印度嗰個就分裂咗巴基斯坦。你仲有個邊個啊？總之都冇啦，剩低中國，因為中國有佢自己獨特嘅民族風格，同埋自己嘅好嘢。但係中國人係一個好偉大嘅，但係亦都好苦難嘅民族。中國點解咧？你話神農氏嘗百草，自己食毒藥去醫人，然之後外國你睇下，日本佬就殺你中國人，擔生殺你中國人，攞啲醫藥資料嚟救日本人。美國佬一樣殺晒你都唔翻。呢次武漢放毒，佢哋做嘅做法唔係我哋中華民族嘅優良傳統，所以佢係生存唔到。我哋都能夠生存得到，就因為我哋一路秉承呢一樣嘢。如果淨係講武術嚟講，我哋點解要拜師啊？你上堂聽完咪得咯？唔係，中國人要拜師。第一件事，你承認呢個師傅係好嘅師傅，你要值得向佢學習嘅。第二，你承認呢個門派亦都好嘅門派，但係調翻落嚟，你就係攞個成全嘅責任，將呢個門派好嘅嘢流傳落去。咁我哋開呢個研討會咧，一直係秉承住呢個宗旨。所以我第一個就係一定你要講解你自己個門派，你嘅傳承。OK， 第二個，每個門派都有好好嘅嘢，每個門派大家呢啲出嚟嘅人就得呢度。
係咪啊？即係我哋唔係求你打贏我，我打贏你，唔係呢件事。我哋求係大家進步。你有啲好嘢俾我學習，我有啲好嘢俾你學習。咁咧呢個就係成效啦。啊！我哋一路爭取做呢一樣嘢，所以今日亦都多謝你哋大家啲師傅過嚟。咁我哋希望呢個一定成功㗎啦，兩個好大嘅門派，嗱好值得尊敬同埋大家欣賞嘅門派，好嘛？咁啊請阿盧漢師傅先講。多謝各位今晚嚟捧場啊！我首先咧介紹下我哋個龍形派嘅成立啊！我哋龍形派成立咧係由我哋宗師林月桂喺廣州30年代嗰時係成立咗龍形派正式。之前佢哋咧就係話嗰啲功夫嚟講都係林家嗰啲嘅。自從宗師上咗華首台之後咧，就將龍形派個武術咧就係收集咗，就改良晒所有拳術。咁啊，30年代喺廣州就正式成立嘅。咁啊，我宗師當年咧出入廣州、惠州、香港，因為嗰時咧就好開放啊嘛，去咗幾笪地方都教好多人嘅，同埋姓林嗰啲就會教咁滯㗎佢啊。咁我哋師傅嚟講咧，都喺廣州啊。當年跟住師傅已經係成立咗龍形派時咧，幫師傅做助教㗎。喺廣州佢飛髮公會咧第3分會，我師傅啊官方就係同埋眾師兄弟啊，好似我哋嘅師叔鄺元啊嗰啲馬齊啊嗰啲，即係本嚟都喺廣州理髮公會係幫手幫宗師啊喺上面教拳㗎啦已經。咁我哋師傅40年代幾嘅時候落咗香港，就喺香港就成立咗健身院。咁我自己咧嗰時叫做咧嗰啲有啲緣分㗎咯嚇，行好多地方行下啲，咁啊睇到龍形㗎嘛嚇，咁我自己我六幾年啦，就上去拜師，我哋六幾年，咁啊開幕嗰時咧，我拜師時仲未開幕嘅，就68年10月度啊，就成立咗喺依家即係平安大廈嗰度啊，嗰時舉行咗一個儀式，成立個儀式㗎，好多以前嗰啲自真老前輩而家喺嗰幅相啊，我哋影出嚟咧，剩翻即係後生翻嘅啫，老嗰啲都好多唔喺度嚟㗎已經，喺度嚟嗰啲而家都100歲咁滯㗎已經，咁我6幾年，咁師傅嗰時咧就我哋咧有咩喺新界啊，我哋有一班人嘅，咁九龍有一班人嘅，咁我哋師傅仲走嚟走去啦，咁我就變咗有一段時間，我哋就去上水、粉嶺嗰地方咧幫佢教啲細個嗰啲啊，後生嗰啲咧我哋教都咩㗎啦。我私人嚟講咧就冇正式去開館嘅，但係我有幾個朋友咧，我私人有教到，即係嗰時講70幾年代嗰時咧，我哋即係講坐得埋嗰啲啊，都有講解下俾佢聽嘅。咁直至師傅過咗身啦，咁我哋咧個同學會咧就成立咗，直到依家我哋啲師兄弟喺度啦，即係又成日都又即係叫聚會啊！啲師傅喺度，我哋自己撞埋，大家有時年啊都有撞埋嘅。直至依家仲有超過50年啊！我都超過50年個幾年到依家超過50年啦已經。我哋即係可以講再新嗰啲，我哋都有聚會㗎。有咧呢個我哋嗰啲我師兄個徒弟叫做楊柏豪，去做召集人啦。後生嗰班咧會吹雞啊，認識或者幾時聚會啊，又會負責嘅啦已經。咁嗌埋嗰啲師兄弟咁嚟就咩㗎啦。咁好啦，嗰啲就講多嘅嘢。咁我哋門派嚟講咧，主要嗰啲咧一個壁布啊，咁你好多門派我唔知叫咩，我哋有呢個
嘅嘢，我哋用個壁布啊，一個快好多嘅，即係大西亞嘅壁布，變咗就好用好多嘅啦，一埋西亞就逼埋你啊嘛，嗰度你係最好用嘅已經。咁我哋都係用個指馬咧走個三角馬走嘅咧，我哋都係4期馬即係少啲啦，我哋係用嗰零，即係我哋零個走動啊三角馬走嗰啲馬，因為我哋見我哋玩龍型嘅啫，等啲學生仔示範俾你睇啊，即係都係講嗰啲主攻手啊、黐立手嗰啲有嘅，我哋都用啲即係差唔多係以攻為主啦，已經攻之中有手法嘅手啊，嗰啲手法嘅。咁只要嗰陣間咧，我由個主席咧，將我本年所有嘢都逐一喺度講解俾你聽㗎啦。今屆我哋總會當屆會長當屆主席帶咗過嚟楊光耀師傅嘅嘢湯圓嘅嘢啦，我哋嘅元老嚟㗎，係我龍年輝當年喺廣州要幫阿鍾師手㗎啦，已經啊，佢個就係我哋宗師啊，第二仔由林燦光，都係人馬嚟嘅，佢就變咗佢林燦光讀書，佢師傅係趙忠但係佢哋咧發展到去英國好多人啊，英國嗰邊咧，嗰啲西人嗰時咧每年一翻嚟咧，翻嚟又去接鬥佢哋㗎，啲西人整到佢有五六個人㗎啦，已經喺個石嗰邊啦。一陣由你介紹下少少你哋嗰邊嘅嘢都得㗎。咁啊，你講緊你咩宗師嘅第二仔嗰邊㗎？林燦光我師傅林燦光，我師傅就趙忠，我師公咧就喺大埔嗰邊嘅，我哋咧就喺元朗嗰邊嘅。你應該聽聞過你個兩個仔㗎啦，呢個林光，呢個林燦光係嘛？我哋就係林燦光嗰邊嘅。我哋咧就比較少出嚟接觸嗰個大各方面嘅，所以我就好遲先出總會咁樣，即係比較招得少啲嘅。但係佢英國嗰邊好多年冇女嘅，愛爾蘭嗰度。咁嚟講，我有啲兄弟咧就過咗去英國嗰邊教，有幾個兄弟喺嗰邊教啦，有啲傳到愛爾蘭佢哋都算係第7個啦，第7傳啦。係啊，所以嗰啲鬼仔翻落嚟咧，見到我哋咧，叫我哋係咩啊？死白公，即係死白公，咪佢又講得唔啱唔正喎，死白公咁啊，嚟咗鬧你，係嘛？咁嚟講咧，啲鬼佬咧就佢就真係好有心機嘅。如果你叫佢1佢係1，2就2㗎啦，即係或者嗰個人嗰啲性格或者各方面咧，或者冇即係嗰個轉嗰方面咧，或者冇中國人嗰啲轉動嗰啲思維差啲，係嘛？但係嚟講咧，佢哋真係好勤力，你教佢咧，佢真係佢唔瞓覺都請人哋去一齊會操佢㗎，係會操佢㗎，係嘛？咁樣嚟講咧，就希望就即係各派都係能夠成全發揚向好嗰方面去，自己要眼嘅惡手要有個好德，係咪先？以德服人啊嘛，係咪先？係嘛？唔係交個拳頭啊嘛，師傅都成日教拳頭過唔到山㗎嘛，係嘛？咁嚟講就係咁先啦，各位。佢個英國嗰邊嗰啲咧，嗰啲西人咧，俾佢教到傳統思想教到中國人嘅傳統思想就係一流嘅。
如果大家坐埋食飯，你啲長輩師傅級啊，我長輩啲啊唔喐手，佢一定係咁係咁。食飯一定佢要唔夠撈飯，仲有學識揸筷子先。你上翻香港咧，你一定要學識揸筷子，如果唔係冇得傾。教到咁樣啊，有聽話嘅啊，嗰班隊嘅俾佢教到啊，已經係六七傳人嘅，已經嗰邊啦。好啦，我仲補充阿主席，令到你講解少少。好，時間嘛。好，咁大家好，咁我就係啦，咁我鄺之賢啦，咁我就係今屆嘅龍體總會主席，咁亦都頭先都有羅斯巴啦，亦都係我哋會長梁君耀，咁我嘅聲音係同輩。咁我哋喺龍體總會咧已經係早於10幾年前咧，我哋已經進行一個嘅叫做知道嗰個青黃不接嘅問題，所以嚟講咧，早於喺10幾年嗰段時間咧，已經係進一步已經係去訓練一啲嘅第4代嘅弟子咧，已經係開始處理個會務啦。咁所以嚟講咧，透過我哋嗰個嘅10幾年裏面嗰個唔同嗰個地方個嘅叫做去場地嗰個嘅處理會務啦，亦都接觸過外界啦。咁所以嚟講，今時今日咧就係你會見到啦，一個傳統門派裏面去到呢啲咁嘅叫做主席呢啲咁嘅位，點解會個後生仔上嚟咧？嗱，老實講句，40零歲喺個術界嚟講咧，絕對係一個 BB 嚟嘅。因為嚟講喺出邊嗰個坊間咧，亦都好典型，即係我哋叫對上輩啦。你冇翻，即係我而家可以講一句，你冇2蚊嘅話，你基本上你唔可以去做個參與會務，你更加唔能夠喺個總會上嗰張台上面坐埋開心啲唔講嘢。咁但係一樣嘢，龍年體總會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即係一個嘅唔錯嘅一個嘅良好平台。咁嚟講亦都透過好多唔同嗰個渠道咧，令到我哋可以去參與啲嘢。無論一樣嘢就係咩，你只要喺個會務上面。你只要係你嗰個擔任個公職，就唔會同你講輩分。你可以為個門派盡一點嗰個嘅叫做盡一點綿力，咁我可以盡量分享。咁你嚟講，我自己咧喺個龍體總會咧，我都超過20年啦。咁我跟我師傅去學習龍形咧，亦都有30年。咁所以講咧，呢度亦都係好典型，我哋最年輕嗰段時間去接觸呢個嘅叫做傳統學術。咁都少少簡介啦。咁頭先都有分享過大家呢個師承啦，傳統學術。係好求講求師承嘅，我去到任何地方講啲嘅叫做家康啊，甚至我哋結社咧，我哋亦都會好典型，我哋講我哋嗰個師承。咁我師承講完講，咁亦都係我有另一個身份，亦都係咩咧？就係我阿爺，就係抗業。咁亦都頭先阿羅斯伯，你亦都去簡單介紹咗。咁所以我自己亦都係嗰個元老嗰個輩份裏面嘅一個嘅叫做訓嗰個的孫。咁所以嚟講咧，喺嗰個門派裏面咧，就有少少特別嘅嘢。咁我好多人都問啊，有時採訪都講。喂，你點解會做功夫啊？我想講冇得揀嘅。嗱，呢啲出現我都講功夫有得揀，但係我想講我自己冇得揀。咁亦都久而久之咁去開始去接觸各方面嗰個嘅叫做學術咯。咁我亦都頭先講咗少少關於龍形派歷史，我都有啲嘅補充啦。咁龍形派嗰個嘅宗師林耀貴，咁其實嚟講咧，佢係生於個嘅清朝同治12年嘅。咁佢嗰個係生於1874年，咁亦都終於係1965年。咁所以有好多人話，哇！啲龍形派好多嘅師傅都全部都好多都挨住9字頭，的而且確真係啦，即係無論宗師又好胡歌師伯公啊，或者齊我師伯公，甚至乎係我爺都係挨住呢種上，即係所以講學功夫有時都有啲嘅幫助。咁亦都好多人都知啦，龍形派亦都同白眉成日都大家會講埋一齊啦，因為白眉宗師阿張繼全亦都同阿林耀貴宗師亦都係表親嘅關係。咁佢哋亦都係透過喺叫做喺鄉下嗰段時間去學過佢以前嘅鄉下功夫啦，亦都係去咗嗰個如果宗師，亦都去咗華首台上嗰個深造啦，跟阿大禪師啦。去到最關鍵嘅時刻咧，就係去到廣州啦。廣州大家都知道啦，一定唔係一啲嘅一般嘅人士用把口你講得點啊嘛。佢哋嗰個年代係用咩？用拳頭去講嘢㗎嘛。咁所以嚟講喺嗰段時間咧，阿宗師喺嗰個嘅地方，亦都係用一啲嘅實際嘅叫做政績啦。咁佢哋可以咧就係令到佢嗰個喺廣州係屹立到嘅。咁所以嚟講最重要一個關鍵點就係佢得到阿林蔭堂引薦去林天王陳濟堂軍中任教。嗱，呢個就係林耀貴宗師。點解亦都係近期我都講一啲叫做有愛國情懷嘅一啲事蹟，因為的而且確嗰段時間佢亦都係幫助嗰個嘅當時嗰個嘅中國，咁亦都去受於一啲嘅軍校亦都教。咁啊，由林耀貴宗師嗰時教啲嘅軍校裏面咧，佢唔係教啲散仔，
即係如果我哋講翻現代人説法嚟講咧，就係膊頭有花先教得嘅，可以教軍官嘅係即係教級以上。咁所以講嗰時咧，龍應權咧喺未有一個嘅批准情況咧，佢唔能夠傳於民間。咁直至到就係佢哋攞到嗰個批准啦，咁所以嚟講開始咧喺30年代咧，咁龍應權就開始喺嗰個廣州嗰邊咧就開始多咗啲人嗰個開始認識啦。咁當然裏面咧亦都係嗰30至到40年代咁頭先官方司法公啦，咁亦都我爺嗰段時間咧，亦都係嗰段時間就喺廣州去學龍應權啦。咁嗰段時間咧，但係嗰段時間就知道龍應權佢嗰個設計各方面嘅嘢咧，係來自於一種嘅叫做實用開始嘅。好啦，呢度亦都有少少嘅簡介啦。咁有樣嘢咧，都想藉住呢個機會都去講埋，就係林耀貴喺廣州小北開始嗰個華南國術社咧。咁嚟講，華南國術社嘅成立嗰位咧，陳石堂就以一個對聯，就我哋成日都會講啦，克己讓人非我讓，全心守到任克強去相陣。咁呢類門訓咧，亦都係即係好多我哋個唔同之流，亦都係傳落去。所以一樣嘢就係齋睇呢對對聯就可以了解到啦，非常之低調。所以嚟講，好似梁君彥會長咁樣啦，佢哋就係話唔出嚟，唔代表佢哋冇功夫嘅，只不過低調。低調裏面，佢哋自己係自己嗰個體系裏面嘅做嘅功夫，但係嚟講就冇佢出嚟嗰個進行我哋叫一個公開性嘅嘢啫。咁所以呢度亦都係一啲嘅文化嘅影響。好啦，咁頭先羅斯伯亦都有提及到啦，宗師周圍往返㗎嘛。套用現代嘅説話啦，林耀貴宗師亦都係一個嘅叫做屬於大灣區先行者嚟嘅。佢無論遊走呢個嘅廣州、惠州、香港，基本上咧係粵港喺度非常之喺度咁樣遊走，所以講，但係嗰時嗰個交通唔方便嘅，所以好多人都會講，都有跟過林耀貴學功夫，因為林耀貴佢的而且確沿住啲地方，佢哋就係去到嗰啲只要係盛行嘅，佢都會有教呢個功夫。咁所以嚟講，好多時間我哋去到一啲嘅叫做國內啦，我哋進行一啲嘅文化交流嗰啲咧，亦都會了解到，唔同地方佢哋都知道，佢哋唔知嗰個佢哋學龍應權，但係佢哋知道佢哋嗰個嘅叫做啲先人或者長輩咧，佢哋都係聽過林耀貴學功夫嘅。咁呢個亦都係一種嘅文化嘅傳承啦，係。咁直至到而家啦，今日講緊文化咧，就係龍應權亦都係屬於一個嘅非物質文化遺產啦。咁而家喺國內嗰邊咧，就去到省級啦。咁喺香港亦都係一個嘅list 嘅一個嘅非物質文化遺產。咁現時都開始進展緊去國家級啦，係。所以講有時我哋都係講緊，除咗現在講功夫，除咗講實用之外咧，亦都我哋要講文化嘅嘢。好啦，呢個就少少簡介啦。咁嚟講去到啦，林耀貴宗師講啦，佢圓寂之後啦，咁一眾弟子咧，即係我哋叫做第二位弟子啊。咁嚟講咧，佢哋就係管住個宗師嘅宏願咧，亦都喺嗰個1969年咧就成立咗呢個龍應體總會。而龍應體總會咧，亦都係呢個門派裏面咧第一個嘅叫做係一個官方嘅組織，亦都係呢個門派非常之具權威嘅一個嘅組織。佢哋裏面講嘅説話，亦都係相當之有分量。點解會有分量咧？佢裏面唔係單一支能，係跨支能。嗱，呢個亦都係典成於一個嘅門派嘅總會嘅特別啦。有我哋呢個嘅門派總會裏面咧，係歡迎唔同嘅支能，大家係都可以為住嗰個門派嗰個權術啊各方面嘅嘢去進行呢個分享嘅。咁資訊上面嚟講咧，亦都會講埋呢樣啦。跟住我哋淨係我哋都準備咗一啲嘅技術嘅嘢去同大家分享啦。咁一個資訊分享就係咧，由林耀貴宗師嘅後人去聯合一個作出嘅聲明嘅。咁嚟講，呢個亦都係要講啦，就係林耀貴宗師佢出生地咧係嗰個嘅廣東省岳羅縣營頭鎮，咁係羅頭村人嚟嘅，喺惠州嗰邊。武學淵源嚟講咧，就係林耀貴喺羅浮山係跟過喺橫洲台嗰邊咧，就去遇到呢個嘅大禪師去研習武藝嘅啫。咁啊創派歷史啦，嗱話明宗師啊嘛，創派宗師啊嘛，即係顧之言之前係冇呢樣嘢存在。咁而家有時坊間你聽到我會稱之乎為藉住嗰個機會都係研討會之一嘛。咁我亦都會講一樣嘢，屬於一個謬論嚟㗎。因為點解？你冇先為之要創啊嘛。咁你創立咗之後，你就叫一派嘅宗師啊，亦都係要一個宗師嘅。咁所以嚟講咧，林耀貴喺嗰個廣州正式係創起門派，喺嗰一刻係定明呢個嘅龍應派，亦都係我哋叫做龍應權。咁喺命名規則咧，亦都係林耀貴宗師亦都講咗就呢個係龍應派同龍應權。唔會喺前面加有任何標識，不
包括但不限於人名或者地域，即係好典型就係舉個例，掹翻龍翼拳咁樣，即係我哋呢個總會入講嘅呢個嘅得到呢個共識就係唔會有呢啲嘢存在，因為點解？我哋要保持住一個嘅門派嗰個嘅統一性，呢、個好重要。咁我希望就係我哋在呢個龍翼體總會亦都可以保持到呢個嘅文化可以繼續落去咁樣，即係起碼一樣嘢唔會有啲情況會異化咗出嚟嘅，係嘛？好啦，咁我哋咧進入到技術環節啦，咁我哋都有啲按照嗰個時間啦，我哋都把握啦，咁我哋都有啲嘅分享嘅。咁嚟講頭先都即係都有前面都有提及到一啲嘅叫做拜師嘅方面，龍翼派一個傳統嘅國術嚟嘅，所以嚟講咧拜師學藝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嚟講一般嘅絕大多數嘅資料，除非佢哋搞一啲叫做短期課程啦，否則嚟講咧一般嗰個嘅大家資料咧都係用一個嘅正常嗰個嘅模式啦，就係開頭拜師咧，亦都係學一啲嘅初階套路，直至到真正嘅入室，作為一個入室弟子咧，佢哋然後先會教一套嘅叫做魚魔橋。咁所以嚟講好典型就係，如果有陣時一樣嘢出到嚟，你玩到一個魔橋啊以上嗰啲咧，咁典型就係一個入室弟子啊。咁呢個歷史上面嘅話，個入室弟子咧，亦都係等同於個師傅係認同咗佢呢位嘅徒弟，佢嘅品格，佢可以去繼續落去。咁所以講呢個亦都係一種嘅國術界一種嘅傳統文化啦，係啦。好，咁我哋呢度咧少少喺度講就係有啲嘅好，咁嚟講咧呢個嘅龍翼派啦，咁你基本嗰啲套路嚟講咧就講晒咁多啦。咁你最基本最開頭會有一啲嘅叫做受動啦。咁嚟講初級嗰啲嘅套路就大家好典型，大家都會睇到聽到有時有啲嘅新空國橋啊，或者一啲嘅叫做鷹爪啊、碎橋啊、單槍匹馬啊嗰啲咁嘅功夫，咁呢啲亦都初級套路嚟㗎。咁去到一啲嘅叫做進階嘅套路咧，例如就係魔橋啊，即係龍魔橋啦、毒蛇添利啊、毒蛇吐氣啊、化勁啊或者冷五型啊、五馬龜曹啊、梅花七路、三清拳或者化極前清一個嘅化白箭啦。咁呢部拳咧亦都係一啲嘅叫深化套路。咁呢個值得一提就咩咧？因為我阿爺啦，亦都同阿龍廣師傅啦，即係公師辦公咧，佢哋亦都係宗師喺香港佢嘅仲喺生前啦，最後搞一套拳咧就係叫做梅花拳。咁嚟講亦都係喺嗰個嘅叫做香港大埔咧，就係授予就係咩？就係公師辦公同埋授予我阿爺。咁所以呢啲咁嘅有時啲資訊呢啲古仔咧，就係有唔同嘅資料，亦都唔同嘅 story。咁我哋都可以藉住呢啲嘅緣故去同大家分享啦。所以有時大家都睇到，咦點解有啲嘅版本唔一樣咧？呢個就係來自於大家嘅資能嗰個分別啦，係啦。好，咁我哋而家就進行一個嘅少少一個套路嗰個示範啦，等大家基本上個概念上理解咗一套叫做龍翼拳嗰個特色先，然後我哋就會拆解咗每一下嘅手法，咁大家可以去理解一下嘅。咁現在咧，我哋有請阿黃義成師傅啦，幫我哋示範一下叫做三通角拳嘅係。初步了解到就係龍形拳嘅特色就係咩咧？佢係透過一系列嘅馬步嗰個轉變，佢不斷喺度進行緊一個嘅移動嘅係，然後每一組動作裏面咧，亦都包含咗有一個嘅防守，一個嘅進攻嘅動作，等佢然後構成一組動作嘅。所以點解有時就話龍形點解有時我對呢啲初階者係難去學咧？呢一個就係講緊佢同一時間個腦海裏面，佢要控制自己下半身要進行馬步移動，即係我哋用運動科學嚟講就係重心嘅移動啦。而
然後再加上就係佢另外一個身體亦都要作出協調，無論嗰個左手或者右手，佢亦都進行一個嘅配合。咁呢一個咧，所以係對一啲嘅初階者咧係難掌握嘅。但係當掌握咗之後咧，佢就會了解到啦，當中嘅法徑咧，原來就係透過全身嗰個整合成係。咁我哋而家透過今次咧，我哋會簡單會講一講啊，我哋有請阿蘇本真師傅佢出嚟做一個示範。咁我哋介紹一下啲步法俾大家聽，係啦。好，我哋呢個步法，我哋整一個嘅叫做進退三角馬先，係啦，三角馬打橫咗呢個，好啦，好啦，咁嚟講咧，保持住先係，唔好意思啊，係啦，咁嚟講咧，三角馬呢個咧就係頭先喺度講緊啦。我哋嗰個馬咧係要進行呢個三角，點解會進行呢個三角咧？就係、佢會進行一個，佢唔會就咁踏出嚟嘅。踏出嚟會構成乜嘢咧？佢重心係會有一個嘅失效嘅時間。佢圈馬，我哋俗稱有陣時叫圈馬上啦。例如舉個例，你而家你隻右腳上到去嗰個左線上，佢唔會出啲。佢個重心就會由後方去轉移咗前方，但係個重心係冇升高嘅。佢要保持咗同一個嘅水平，然後再開馬。好啦，咁嚟講，當我開馬呢個咧，佢就進行咗一個重心移動啦。一個有效嘅一個嘅進攻或者防守裏面咧，下盤係好重要嘅。如果下盤都搞得唔好嘅話咧，你上半身嗰啲動作咧，基本上咧做完出嚟咧，你都承受唔到個效果。所以嚟講，呢個咧就係進退三角馬當中嘅其中一樣嘢啦。另外一樣嘢就係逼步，再逼。好啦，大家會留意到逼步。逼步亦都係好典型，我哋有陣時喺嗰個進行一個嘅搏擊或者應用上面嚟講，如果我哋選個距離係不足以一步裡面嘅話咧，我哋就採取呢個逼步啦。咁逼步亦都係講緊，我哋唔會淨係齋講一個同一個方向嘅換腳先，係啦，亦都可以做緊。咁逼步唔會淨係齋構成齋向一個方向嘅，佢可以唔同方向嘅。咁嚟講就呢個嘅調節就係來自於佢下盤嗰個腳掌上面。好。吊馬跟住追步 ，OK， 好啦，呢、個追步咁亦都仲好典型啦，大家會了解到就係、有啲傳統國術嘢啦，我有個吊馬嘅動作，點解呢個吊馬咁樣？踏步轉身吊馬先，好啦，好 ，let's say 佢而家個吊馬個動作點解可以成功會進行到個追步咧？佢唔係跨出嚟嘅，啱就冇錯，係啦，呢隻腳。佢重心嚟講，佢係來自於後腳。當佢後腳嗰段時間追步，咁佢就又係嗰腳啦。佢就係透過嗰個後腳去成功將呢個馬步追向前方，就唔存在於喺度踏步啊追嘅話。因為踏步嘅話咧，如果進行你面對住一個嘅叫做對方都有食過夜粥啦，你係會俾人哋拖走嘅係。咁所以有陣時嚟講，進行嗰一個嘅我哋嗰個玩功夫嗰段時間咧，練習體系我哋全部都要練㗎啦。係啦，好。退一步，退，再退，好啦。咁咧當然有進固之然有退啦。咁嚟講咧，再踏步轉身，退多兩下。嗱，大家會睇到去嗰段時間，亦都係一個嘅重心嘅嗰個轉變。佢透過嗰個拼步向後去移動。咁嚟講咧，亦都係嗰個上身，亦都可以留意到就係佢保持住，亦都係向住前方嘅係。好，係咁多啦。好，咁我哋可以進行一個嘅手法啦，係啦，時間關係我加快啲速度啦。好，嚟一個嘅直捶。OK， 好啦，咁呢組動作啦，我哋嗰個直捶咧就好典型啦。我哋就會，我哋個拳頭啦，嗱，我哋個拳頭咧你會睇到嘅，我哋喺嗰個尾指嗰個尾指骨，你會見到我哋啲拳頭收晒落嚟。我哋個拳頭亦都唔會咁包住或者點樣，即係唔會咁樣突出嚟。咁樣埋去嘅，因為點解？我哋一定要保持住咩？我哋係要埋包練習。咁我哋要保持住咩咧？就係、我哋對住對方嗰個接觸面越細嘅話咧，對方個受力就越大嘅。所以我哋埋去進行呢個嘅攻擊咧，我哋都會集中喺呢啲嘅位置啦。係啦，好，嚟一個衝牆，係啦。咁頭先有個直捶啦，亦都有個衝牆。衝牆好典型嘅就係由下至上嘅情況，創示範打上天。嗱，呢啲亦都有時個坊間亦都見到唔少嘅，但係我哋會追求一樣嘢就係咩咧？向前㗎。直主呢個位置都補充下先。
我哋支流甚多，我哋現在我哋講緊嘅嘢咧，就係講緊係我師傅嗰個去教出嚟嗰啲嘅叫做功夫嚟嘅。咁我師傅係董建剛啦，咁所以嚟講有陣時會睇到哇，咦呢啲咁嘅風格咁咩？咁我哋就會稱呼為風格。風格好多都會不同，但係出嚟個效果都係一樣嘅，都係要擊中對方，係啦。好，另外雙股錘。好啦，雙股錘亦都會睇到啦。咁我哋講佢同一時間佢會有兩邊㗎啦，一個就大家中意落邊個位落邊個位啦。上面嚟講咧，亦都係集中上面嘅。咁所以呢個同一嗰個動作係嗰個咧保持住就係對方，哪怕防你一隻手都好啦，佢另外仲有一隻手會到，係啦。好，咁另外我哋嗰個嘅，我先啊，呢啲我陣間可以用呢個把去試。好。咁我呢個咧我哋示範一個新法先。嗱，龍形咁啊，好多人都講，喂，龍形係點㗎咁樣？係咪咁樣？絕對唔係啦。我哋唔係擺隻咁嘅鳳爪手咁擺喺度啊嘛。我哋龍形，我哋係講緊係個模仿一個嘅叫做龍個形態出嚟，然後嗰段時間我哋先知叫做龍形拳，而唔係擺咗出嚟嗰個動作似嗰條龍，唔係。係講緊嗰個形態上面出到嚟嗰隻是一條龍，咁我會透過一個16動嗰個頭嗰幾下啦，頭一轉得係啦。咁嚟講就話俾大家聽嗰個似一條龍嗰個點樣做啦，係啦。好啦，好啦。頭先我睇到喂，佢由一個浮嘅狀態已經落到一個沉嘅狀態啦，佢已經係有下降咗。好，上下動作。好啦，中間依組個動作你會睇到雙拳動作，冇吞住，探手。冇錯，係啦，呢一組動作佢處於浮沉落，沉完之後沉咗，再吐。好啦，一組動作係已經係包含咗咩？浮、沉、浮，亦都有咩咧？有吞，亦都有吐。所以個龍形裡面點解有時你太快玩出嚟咧，冇人講，大家都唔知喎，即係逐啲講佢都唔知你話乜。但係我哋要透過啲嘅研討會啊各方面，我哋要仔細裏面講多幾秒鐘，咁大家了解到原來哪怕一個動作做一個去翻一個開埋把上，係啦，上把動作唔使停，頭搭尾1秒都冇嘅，但係裡面包含咗咁多嘢，所以嚟講點解要學功夫要跟師傅咧？就係、是、學中間嘅嘢咯，係啦，所以有陣時你講齋睇片咧冇用嘅，隨便睇，因為點解學都會學錯嘅嘢。所以嚟講最緊要咧，即係跟啱個師傅啦，係啦。好，另外繼續壁步標誌。好啦，係咪都有壁步？壁步裏面嗰個亦都頭先亦都有講啦，馬步個重心轉移啦，亦都有沉嗰裏面嚟講去咗一個套嗰個模式啦，亦都有個吞吐，由一個沉去浮，全部嘢都喺晒嗰度啦。好啦，立手，嗱就去翻個沉啦，壁步打上。送多一下俾佢，轉身慢錘，好啦，咁啊轉身慢錘呢啲咧就亦都好典型嘅，亦都係相傳啦，係廣州都有報紙講過嘅，咁阿宗師亦都用一個慢錘，亦都係成功跌過一個嘅好大隻嘅一啲嘅西洋人士，係啦，西洋嘅外籍人士，咁但係宗師大家個概念係咩？宗師可能都係200個咁樣，咁嚟講一個轉身慢錘埋去都幾係嘢嘅都。係啦，咁所以嚟講呢個亦都係新法裏面嗰個簡單嘅示範。呢一組亦都係等同於大家理解到吞吐浮沉喺晒裏面㗎啦，已經係。咁呢個亦都係最典型嗰個手動快速玩埋去玩到尾嚇。陣間技術上面，我哋都會講16動最尾個技巧。咁呢組16動嚟講咧，初加入門就係呢套嘢，但係亦都好多嘅典型就係阿盧阿斯伯嗰啲，即係我哋啲師祖伯成日都講，學到16動就夠用㗎啦。因為嚟講最簡單嘅嘢就係最有用。點解咧？因為16動當初亦都係相傳喺嗰個嘅阿林耀貴宗師喺廣州嗰邊嚟教啲嘅軍校嗰邊。咁所以嚟講咧，有時就話入門啲嘢可以忽視。調翻轉，我哋會講入門嘅嘢先可以最好。你要速成班嘅話，就最尾拿個技下手就出去可以應用啦，係。因為有陣時一樣嘢，治安好就其實就冇乜人學功夫嘅。治安唔好嗰段時間，即係師叔伯嗰啲啦，咁我哋就會好需要呢啲咁嘅功夫，即係要一技傍身啦。好，
好啦，咁另外我哋會講一講嗰個嘅弓啦，係啦，麻煩呢個手板嚇，好。唔係，攞個跟住。跟住，什麼東？跟住咩？我追緊時間，我濃縮咗。OK， 好，咁我哋咧亦都我哋要透過呢個咧，我哋會示範一下咩咧，就係手力同腰勁嗰個分別。因為咧手力嗰方面咧，我哋好講求一樣嘢，就係手力功夫咧，就講真，就睇邊個大隻嘅啫。嗱，好簡單嘅，睇邊個大隻係咪呢個？你咁樣，冇事拎手溜溜地嘅，係啦，呢啲溜溜地㗎嘛。點解要學功夫？學功夫就係要點樣我哋將嗰個 power， 我哋點樣 generate 出嚟，我點樣去將我哋嗰個嘅力量點樣去做身體個結構去發揮出嚟，然後就追翻我差距啊嘛係。咁我哋而家就係示範一個咧，就係咩？示範一個嘅吸掌嘅示範，係啦。手力嘅，齋手力先，係啦，俾人哋感受手力嘅啫。好啦，頭先吸掌呢個組動作喺手運動最尾係有嘅。吸掌我哋通常咧入埋去啦。好啦，麻煩一下，利用埋條腰去。等先，唔夠精彩。對方個頭喺呢度嘅係啦，塊面。好啦，大家了解到手力同埋嗰個腰勁，但係佢整體上佢都未用過馬步嗰個再加速埋。咁呢個亦都係好典型，就係乜？我哋就要透過練功嗰段時間咧，就係將啲嘢去混合而成啦，係啦。好啦，另外我哋就示範一個斬橋，係啦。好幾斬，你走啦。手力啊，手力，係啦，好啦，好嗱，呢個亦都係啦，亦都斬橋。咁有啲人叫扣劈啦，咁大家可以去典型就睇到，誇張少少先。好多人中意有幾高打有幾高啊嘛。好啦，但係我想講，正常大家如果有玩功夫都係，你遞得嚟出嚟，你幫我走咗啦。好啦，乜都冇準備，斬咯。睇唔睇到我個距離短，但係個效果係再大過佢，因為佢當中佢透過咩咧？好似佢有肚腩，但係佢有吞，係啦，就係咁嘅距離。咁呢個亦都係個斬橋嗰個分別啦，係啦。咁亦都有下嘅背劍啦，我講咁多都玩翻下啦。好，背劍。好啦。嗱，背劍我哋通常啦埋去掃啦，係咁樣隻手咁樣啲齋手嘅，用隻手啊揈下出嚟咁。好，但係如果我哋用條腰係點樣落去咧？呢個位個頭呢個或者頂呢個位，落去呢個位。落去嗱，如果我哋大家正前方會睇到就係咩咧？就係隻手喺呢個位外掃，係咪個身體個肢體已經可以去到？但係我哋透過條腰去做埋，我哋係落晒，依成條腰過晒，即係保持住咩？我哋嗰個橋永遠都係嗰個中線嗰個位，落去咁樣落去掃，無論左手又係咁樣落去。咁所以嚟講咧，我哋個練嗰條腰咧就係、是、最重要呢樣嘢，就唔係講緊邊嘅隻手大啊，邊個粗各方面嘅嘢，就係、是、咁樣嚇。好，咁跟住就。好，有啲嘅效果咧，拎埋嗰個擺出嚟。好啦，頭先我哋成日話爆板啦，嗱，淘寶有嘅，我都好歡迎大家真係走去玩下呢啲嘢，環保啊，唔使一下下拎啲木板出嚟，咁你亦都知道自己啲手有幾重。陣間大家如果有興趣玩都可以試下，我嚟黑吸掌 ，OK， 大家睇到啦。咁呢塊黑色咧就一定係最硬嗰塊啦。咁咪嗰啲好似話20 kg，距離再短啲，唔會有咁多距離。試見唔見到？
即係所以有陣時我哋成日玩功夫啊，有個距離嘅話，你唔好諗住咩搭晒膊頭依啲落去咧就冇㗎啦係。所以點解有陣時我哋要練呢啲咁嘅嘢？我哋要透過咩咧？除咗練沙包之外咧，我哋要練嗰個距離，距離越短，你要發到個勁。我哋嗰個力唔係講撞推撞嗰個力，我哋係講撞擊個力。好，嚟多下。OK， 呢個就係級獎啦。好，另外掛船，好掛出嚟，係啦，呢邊。最多時啲人用完都有掛錘，但係用嘅掛錘咧係一個好細嘅影睇下先。OK， 嗱，大家都睇唔到啊，俾塊板遮住咗，轉一轉個頭，熟得啊！睇下先，頭先佢個角呢邊係俾你睇一睇，呢邊都有呢個手，哦，咁啊，呢個手你記翻要等佢哋嗰度，係啦，冇錯，假設呢個係對方前攻手，落去就得㗎，唔使一攞到咁高呢個位落，就係要佢中啦。冇錯啦。咁當然啦，除咗呢啲大家啲手玩功夫，啲手有幾重之餘咧，亦都要好清楚，要了解到，杜醫生，冇理由你玩得咁開心，我暫停。好啦，我哋成日都話，各位在場人士請注意，本節租用時段已經完結。各位使用場地的人士請注意，本節租用時段已經結束。May I have your attention, please? 等埋佢講埋呢個嘢。 This session has come to a close. 好嗱，呢個咧我阿爺爺都係軍醫師嚟嘅，係嗰陣時佢未走嗰時，我都有20歲咁上下，所以有陣時都同阿爺都要溝通，會提及到嘅，唔好落一啲搏唔到嘅嘢。當然而家個科技好多都做得到啦，咁但係有陣時呢樣嘢出手係要視乎乜嘢叫救命手，要好了解到一樣嘢你嗰個威力有幾多。好似呢啲咁嘅，舉個例，斬橋，我就係咁多啫，落去 ，OK， 要睇到。有時呢樣嘢唔需要好清脆，嗰下落咗去就中㗎啦，係。好嚟多嗱，我哋有時呢啲手落去以下，落去如果假設嗰樣嘢我唔係埋嘅話，就咁按落去啦。咁我哋呢個依呢個距離就係呢個位，咁短嘅啫。嗱，呢個亦都係科學嚟嘅。我最短時間裡面去散開到力咧，佢受力就最大。所以你有陣時嗰樣嘢我唔中意打到穿晒落底咁，哇！唔係揼到落去最底最有用嘅，夠就得㗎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嗰個嘅功嘅示範啦。好，咁呢個就好啦，我有啲可以 skip 嘅，好啊，大家 skip 咗呢個咩？講埋呢個防守，講完防守算法，得，係。我真係而家冇錯，你玩呢個錯咗啦，係開波已經冇咗，冇咗4個字，唔緊要，係啦。好，咁我哋有時嗰個嘅。好啦，唔講進攻嘢，因為進攻係人都識玩嘅。我哋講防守。嗱，龍營有兩個嘅防守最簡單嘅，一個立手，一個挑手。咁嚟講會做咩？出面最常見就大家會有陣時玩啲嘅叫做 one two 啦，即係例如撲咁樣落去，係啦。好，例如我遮佢 ，OK。嗱，唔好揸後單㗎，出手係正常，我唔係擺拍喎。嗱，絕對唔係擺拍嘅，係因為呢個亞校喺度都講，冇能研究室我哋唔會玩擺拍嘅嘢㗎嘛。咁我哋呢啲正常嘅 ，OK。OK， 見唔見到？立手，呢下就立手啦，好短距離，透過用咩咧？橋手。中國功夫好多時間，特別係龍營，好多時間我哋講嗰個嘅橋手嘅。第二樣嘢話挑手，挑手，我教你挑喎。仲有另外一樣嘢，我哋好得意嘅，
唔係師兄咧就一定贏晒。我習慣我有陣時做下下把位，俾啲師弟贏下嚇，挑手係 OK 擺咗嗱挑手，你會睇到一樣嘢咧，就係佢係用一個挑手裡面見唔見到空咗，浪起咗啊已經係。第二佢做咩咧？入去做。所以嚟講咧，龍形有時候大家如果睇人哋啲套路嗰邊咧，係玩完出嚟，佢嗰下攻擊手，佢唔會話俾你聽。等翻學習者或者展示者，佢中意玩啲乜嘢出嚟。但係前面嗰 part 就係咁做㗎啦。所以有時我哋練習裏面咧就係、大多數集中都係講一啲嘅防守嗰樣嘢。因為你防完之後，舉個例，我擺拍 P 啊，真係拍拍。好嗱 OK。當我移開咗，佢可以做啲咩？佢入去做啦，又或者佢一轉手立我，嗱呢啲係手活動嘅嘢啦。所以嚟講咧，淨係齋一套手活動，最前面嘅嘢簡單易用就係咁啦。嚇，好講咗咁多先。大家仲有咩問題？可唔可以叫阿盧師傅表演少少呢啲龍形拳啊？可以，嗱成套咧，我哋幾下㗎啦。幾下精髓咧，每一個段放嚟玩嚇，我玩我唔係我玩幾下，我玩幾下。我哋作為反輩，通常咩人哋出嚟頂酒，我就唔飲酒啊，頂住我開陣。呢次頂唔到，頂唔到。佢問你手啊！我玩呢啲手法咧，即係每一套龍形拳都有，幾乎係有咁滯㗎啦已經。我哋即係我哋嘅，即係摩級手嗰啲樣啊，即係譬如講摩級啊，摩級啊嗱，呢手一緊咧，我哋每一套拳都有㗎啦。三套嗰啲啊，一三套上背溝嘅，你見下手咧，即係每一套龍形拳都有嗰啲溝嘅，嗰啲劍咁樣，所有背劍嗰啲咁嘅嘢，實有㗎啦，每套拳鎖盤手嗰啲梗有㗎。咁啊，要係成套玩緊後生仔㗎啦，我哋幾多歲都玩。得後生仔到。等陣啊，即係啲手法梗係嘅，係我睇到嚟㗎啦已經。講住自己都得嘅，頂拳啦，佢頂拳就得，頂走就得嘅。